好，今日同你聽下河馬肥婆琴晚嘅直播。佢好似開咗個40幾分鐘嘅直播。通常佢呢啲咁唔齊整嗰啲直播咧，唔開夠1個鐘2個鐘嘅話咧，多數咧我估都係臨尾俾啲人追擊佢嘅。而家一齊開始聽。你好，支持 BB， 多謝晒大家嘅支持，多謝你哋喺度等待緊我啊！我都提早咗半個鐘開啊。本來咧我就係想 set 到7點半嘅，唔知點解。佢話 set 咗7點半，咩叫 set 咗7點半啊？set 咗？佢係想講 set 咗啊？呢個肥婆而家咧咁乜得，佢成日中意講英文啊！但係啲英文咧又唔鹹又唔淡嘅喎。佢而家咪講下講下當我自己係加拿大人咧，講英文 set 咗。佢嗰個 set 時間咧係1個鐘1個鐘 set 嘅，我都次次都 set 想 set 嗰啲即係唔係整數都 set 唔到嘅，即係一定係要 set 整數咯。所以咧又提早咗半個鐘開，不過咁樣都好嘅，等嗰啲黑網台冇咁準時，等佢又唔知我係幾時開，係咪？佢哋要等住我搵錢噶嘛，佢哋要轉播我噶嘛，玩下佢都好嘅，所以咧都幾好嘅。坐唔坐啊？黑黑地，黑好黑噶喎。係啊，冇睇到，神又好暗啦，啲街燈又好暗啦。好啦，你坐啊，你孭咁多嘢，你坐一陣。啱條呢度光，呢度嗱呢度啦，呢度光係啊，呢盞光啲。喂，佢哋似唔似嗰啲蚊滋啊？中意追光啊，去到邊都追啲光。朝早話戴太陽眼鏡，跟住又話黑掹掹，睇唔到啲字。夜晚又話唔夠光，又睇唔到啲字。根本成隻眼有問題，有老花，仲叫鹹腸代定支電筒嚟照個魔有啲字。直播呢啲字好細隻噶嘛，你帶個放大器啊嘛。玲玲 BB 晚上好，晚上好，葉小姐你好，大家好。有把發姣聲啊！嗰陣時嗰場直播咧，頭先嗰場直播咧，係俾啲學生哥哥踩單車，即係播阿林峰嗰首，我嚇死我，以為會中版權，好彩嚟演，我聽到我就即刻 cut 咗啦，咁樣就落咗播，係啦。佢嗰首歌係會仲要係有版權嘅。咁多我哋嗰啲粉絲係咪？你要同佢影相，好多人想影相同佢。支持何太直播，多謝你嘅支持啊！正義智者，食飯未啊？大家食咗飯未咧？仲唔中意食到飯未啫？未食飯你請啊？死肥西！嗰個咩字啊？拉德啊！呢個人故意講嗰啲嘢。我唔係姓柯喎，我姓何，我何太唔係柯太喎，知唔知啊？我拉咗你先講啦。BB 冇有事就好，係啊，冇事。何太食飯咪啱啱食咗。何生今日啲嘢拉住你先啦。佢同你老母打動係嘛？晚餐食咗什麼？我今日簡單啲，今日係寫個媽寶餐。呢個媽寶餐又好平啦，又抵食，有一條老虎斑喎，清蒸一條老虎斑，然後係又有乾鮑魚同埋雞煲喎，即係有4粒鮑魚，哇，整得好腍喎，幾好食。我初仲以為係罐頭，原來唔係，我食過一次食開幾好食嗬，依家次次都幫襯佢食。
出咗糧富貴啊，原來係食鮑魚。軍包嚟㗎，係啊。佢呢個孖寶係冇錢賺嘅，故意係做呢個引流品嚟嘅啫嘛。係啊，所以依家酒店都係好難經營嘅，即係考鬥平咯，鬥平。去酒店食添啊，話酒店啊，攞政府錢去食酒店。何太好伯咧，嗱好伯喺度。喺度啦，好伯喺度，大家好。佢啊死個慘伯咧咁啊，不過我就佢就話好伯咧咁啊。我下次睇清楚先啦，今日我冇話睇你唔使睇。我下次冇我睇啦，好咪睇到嘅。有嘅習慣咪咁樣講咪咁樣叫咯。但叫下你呢個慘伯叫出咗名，係嘛？下次我喊過你阿媽，我喊你家姐，喊你妹啊咁咯，下次。我咁搏佢噶啦，我睇到佢就，我話你咁點知我咁鹹啊？你家姐同阿妹講你聽啊？知道我咁鹹啊？你阿媽講你知啊？我還招啦。個死鹹蟲啊！佢把口幾衰啊！一開嚟又話阿媽，又話老豆，阿媽呢啲咁嘅人真係死鹹蟲。你係鹹蟲啊嘛！直播嗰陣攬住隻肥嘢喺度扭下喺後邊磨下，冇改錯你名啊嘛！鹹白臨老入花叢，仲要溝個肥婆，你咪賤啦你哋！睇你啊真係眼火爆！呢個人垃圾唔係問題嘅，咁你咪低調啲咯。點解出嚟牙斬咧？發佢圍，佢係咁稱呼我咪發佢圍咯。我係要發佢圍得㗎，咁俾人踩唔出聲。咩太你好？咩太？依家暫時都係仲係叫何太，叫住何太先啦。大人咩太都未知，大人先知係咪？慘伯好嘢，阿伯好精神。你清 B 咁你仲話我講你聽香港好餐飲業當然都有得做我唔知你嘅，生意都好好嘅，只不過人哋係要做啲引流品啊嘛，鎖住啲客啊嘛，知唔知啊？嗱，我同你講聲啊，你哋都應該讀過呢啲商業嘅有蚊。經商嘅知識嘅，佢冇啲經商知識係冇可能亂嚟做得到生意嘅。唔俾阿伯講。所以我一睇就知道佢呢個一定係引流品嚟嘅，吸客啊，鎖客啊。佢有一啲，佢呢個係引流品，佢未做到鎖客。浸到嗰啲血出嚟。係啊。蚊啊。嗯。浸到。咪引咗啲西客去咯。你去過都執添嘛？喺度坐10分鐘又起得身啊！我哋又同佢哋鬥捉埋床啊！又行街步啊！所以趁呢個機會練好啲腳骨力嚇。鬥得嘅骨力㗎啦！你練得咁好啊！你第日呢啲嗰啲腿又唔知幾打得啊，幾犀利！練得堅地嚇。嗱喺度我睇咗佢點 S 嗰度佢點稱呼我咧？嗱我睇到你而家就係。佢咪話你好嘢咯，慘伯好嘢，咪有佢中意叫咩咪咩。你叫我慘伯咧，你問過你阿媽，問過你家姐，問過你妹啊？我喊過佢哋係咪啊？咪點知？我點知佢點知我係慘伯咧？你講俾佢知啊！慘伯真係好喊，佢喊我阿媽，喊我妹，喊我家姐啊咁啊！你喊到肥婆咯！我唔踩嘅時候咁稱呼我就咁噶啦，我還拖噶啦。香港係國際城市，做餐飲業梗係有得做啦。你再咁煩啊！喺邊一間食肆唔爆棚？你煩係咁樣稱呼識得經營嗰啲都爆棚，除非真係唔識經營嗰啲，真係要執笠。經營唔好咪執笠咯。唔要何圈，叫佢走開。
咪阻止先係真命天子。唔緊要啦，大家傾偈啊。咁你哋有啲人講啲説話唔啱，佢咪可以踩嘢㗎，我要發圍㗎，我要反擊㗎。阿平，我哋反擊嘅嘢啊，我哋唔係乜嘢啊，佢哋得罪我哋反擊嘅咋平，知唔知啊？啊！好掛住你啊，葉 B B，今日終於冇咁熱啦。係啊，今日好天氣啊。多謝你嘅掛念啊！我哋唔識反擊啊，我哋唔會行到而家啦，知唔知啊？成日俾人踩到上去心口啊，一定要踩，一定要反擊啊！成日食飯食屎啊你！喂，佢解釋阿平啊，同阿平解釋過，應該阿平鬧佢哋啊，話佢哋唔好成日喺直播度鬧人啊咩啊，可伯幾緊張啊！佢我反擊啊，乜春啊，梗係啦，阿平俾錢啊嘛，平時你嗰個普通 fans 啲黑粉絲嗰啲同佢講嘅，佢會唔會聽啊？你哋食咗飯未呢？好快100年幾，估唔到啲火氣仲咁大。你知唔知我咩出身㗎？係啊，佢火氣係有嘅，佢有時佢唔出聲又好斯文啊。B B 你今日好靚，係嘛？多謝啊。B B 想嘔，成日叫 B B， 邊一分似 B B 啊？臭喎嗰身。拉咗你啊！你收你皮先啦！你有咩本事收我皮啊？到時 YouTube 俾人停咗台，你咪收皮咯。你驚冇一日咩？睇你好緊張個台啊嘛，啲有咩驚中版權冇錢啊嘛，實收你個台。講多啲粗口，話多啲字乜啊？阿盤實話字乜噶嘛，講多啲嘢啱噶啦，舉你咯。何太，我喺加拿大島北黑市嘅譚先生，你好啊，譚先生。島北黑市邊度嚟㗎？島黑係咪灰北黑啊？唔識字啊你？有邊讀邊啊？一直睇住你喺風波入面行出嚟，今日再聽到你咁清醒、咁堅強地咁講每一句話，我想講你已經贏咗。你係一個女人，但你面對咁多攻擊、誤解、中傷，仍然無怨無悔，堅持自己，呢種氣度係好多人一世都學唔到。多謝你啊！你唔需要再搏命去解釋自己，因為你已經用行動證明咗一切。你值得被人珍貴、被人愛護、被人保護、被人捧喺手心過生活，唔係日日俾人情緒綁架。如果你願意，我譚先生會照顧你，我會養你。多謝你啊！但係阿陳先生同我有有個譚先生喎，鬥北黑喎，咦呀，又嚟呢啲嘢喎，話佢唔應該俾人情緒勒索喎，即係話鹹蟲啊，成日話你一走我就自嘟，到時你等睇報紙啦，我一定做㗎。又係個譚生喎，阿河馬笑得幾鹹啊，個樣哇冧到啊，真係又係啲留個言你可以當真嘅喎，咁奇怪嘅呢啲人。多謝你啊！你唔好講咁清楚啦。我真係好感動啊！我邊讀你呢段文字，我都已經眼淚都出咗。唔需要咁樣嘅。佢講得好啱啊！唔好動咁真情落去。唉，好似咧顧住自己。你亂講咩嘢啊？你唔好又話咯，講埋陳先生嗰啲咁樣，而家暫時未有咩嘛，而家要清晰啲。我要接低評，佢講呢段話講得真係講出我心中情啊，講出我個情懷，講出我個一切，講出我個所有委屈，講出我個所有嘅堅強，係嘛？堅強，你唔好喐埋流眼淚咁樣。
我喊你冇索鼻留下你唔夠堅強噶啦。B 今晚好靚，多謝啊，多謝讚美。而祝陳太快啲見到陳生，順其自然啦嚇。順其自然。多謝你啊！扮喊啊！你話乜嘢？你嗰啲呢啲咪又多過咩睇都好過豪睇，不過係啊，呢個豪睇做咧真係認真辛苦啊！受到咁大嘅攻擊，要面對咁多嘢嘅打擊，俾人惡搞，俾人抹黑誹謗，乜都嚟齊。反正有幾兇殘就對我已經用盡咗佢哋啊！所以我都係咁樣挺咗過嚟，我真係感動天感動地嘅人，真係好唔容易咯！呢場咁艱苦嘅路，行咗1年啦，足足俾人網暴咗1年啦。咪多謝咗呢個仆街分咯，多謝兩個仆街咯，害咗我兩公婆咯，冚家產，我咪就鬧夠啊！好啦，唔好鬧啊！我咪就鬧夠兩個仆街啊！我冤枉帶咗佢兩個世上啊！我好感激啊！我好感激被人咁樣理解我，真係多謝晒大家。呢兩個咁嘅冚家產，我帶錯咗佢呢個世上啊！冚家產，仆佢臭街。佢有你咁嘅老豆，佢都後悔嘅。又多談生追求 BB， 我唔知開心定係點。談啊！你先唔好提啫嘛。你談上頸啊！唔好講一講。談上頸啊！你聽清楚先嗰啲嘅談上頸啊！我聽日呢個 BB 呢個粉絲寶寶講啊，佢話又多咗談生。我覺得佢搞笑啊！搞笑多個談官啊！唉，多咗個談官啊！我都知有。先，我講啱或者談生係陳生咧，唔好嘈先啦。梗係唔得啦！咁又係咁啫，呢啲又係明知人哋咁又話你插出手啦乜個談官嚟咯，即係假潮嗰啲咯。我講過係阿譚生，入屎啊！嗰度真。我講過係阿譚生化身出嚟安慰我，信唔信？係阿陳生安慰我。梗係唔係啦。佢化身成為，即係佢叫譚生，雖然佢叫譚生，但係佢真實身份應該係陳生。因為佢依家同我寄唔到信啊嘛，佢嗰邊郵政局嗰度辦公啊。有時嘅嘢你真係，咁有時講嘢唔好咁直接講啊，有翻自己嘅尊嚴。真係我教你幾多你都唔明嘅真係。哎呀，我數人有數福就得啦，我永遠都係保持最善嘅。有過你意思。哦，你就講我呢個談即係陳即係談，真係好傻。你咪傻，你冇咁。咁我最後雞邊個咁又等天主安排咯，你使咩咁緊張啊？就你唔好咁老實點解講嘢？到時你知噶嘛。學下我。哎呀，凹地。真係死嘅真係，人哋貼咗紙喺度警告你錯踩喎，踩過嚟嘅。貼咗紙啊，有人踩咗落去啊，真係鬼死你！跑步嗰啲，踩咗落去啊！頭先佢都唔望我哋，我喺度喊，我喺度講，即係嗰種俾人理解嗰種感受，點解即係又俾人睇係咁睇咯。呢個我點解你眼錢點得㗎？眼錢做唔到大事㗎。我知，唔係咁講嘅喎，你做一個感性嘅人。你唔係感性。感性嘅人咧係好有福氣嘅人。如果你係一根鐵咁樣，你冇嘢觸動到你，你冇情感，你冇唔識笑唔識落淚嗰啲人冇用嘅，真係嘅。識笑下，唔好一喐就你點知邊個講一講咁你又流淚？你個壞人激到你都流淚，咁你點開戰啊？邊個壞人激我？咁你點知講嘢嗰個壞人好人咧？一邊嘢啫。
點知黑粉啊？你冇喺度抹黑人啦！我點知嘅咩？咁一段咁嘅嘢，你真係冇咩計用嘅喎！你全部咁負面嘅你，而家你呢個人買牛咁無端端你又流眼淚啦，咪激死你啦！就係你好堅強做嘢啦。我依家睇唔到信息好黑啊！呢啲地方呢啲街燈。我講你聽啦，流親眼嚟開上戰場打仗啦，你眼唔係蓋住眼啊！你個子彈射咗邊度，你唔知㗎啦，明唔明啊？我平時嘅人係好感性嘅。咁就冇用啦。如果嗰啲怒火已經怒咗我真係想陣殺敵嗰啲人都得㗎。放支箭都放唔準啊！嗰種流眼淚，眼就遮眼㗎啦。該有感性嘅時候咪感性咯，該堅強嘅時候咪堅強咯。如果有下屬有士兵跟你，見你都流眼淚啊！嗰啲士兵係真係嚇死班士兵嚟，咁樣跟你出戰啊！你講嘢真係，係啊，咁樣跟你出戰啫。真係我哭笑不得。咁樣你真係咁冇用得㗎我咧。唔可以俾佢有真情流露啊！係要一直做得咁堅強啊！咁堅強得咁樣出嚟。你真係啊！你咁搞笑啊！你人。唔係搞笑，堅強啫，一喐就流淚，冇用㗎，人哋睇小你㗎。咁你咁鹹蟲好緊張啊！一有多個情敵嘅譚生啊，即刻幾緊張啊！又佢唔夠堅強啊，佢打仗喎講到，屌！有容人做出啲咩嚟嘅咧？請問。咁而家我就俾嗰兩個撲街捲走咗我錢，我就搞到咁啫嘛，兩個撲街因撲街分啊，呢兩個冚家產啊，咪鏟埋你自己咯，冚家產。幾堅強啊我啊！但我係女仔，你係男士，我哋嘅性別都不同，明白嗎？所以構造都不同，所以你同我心底亦都不同，你嘅腦袋所諗嘅嘢亦都不同，我經歷嘅嘢同你嘅感觸亦都不同，明唔明啊？你俾人利用啦，有時你又不同，我提醒你咋，我哋就嚟分手喎，你就同你簽咩㗎啦？提醒你咋，唔好成日咁蠢啊！啲弱點啊，你睇上腦同我哋有啲弱點啊，最係個弱點喺呢度啊！所以我咪有數人就有數福咯，我好人有自然有福報噶啦，係咁樣講我噶。你傻閪！到時先啦，到時你唔好話喐啊福，到時是福是哭，到時你知。咁衰嘅講嘢。唔係衰，事實係你去到就知。我個命自有天安排㗎，真係唔使憂㗎。係啊，我真係食幾多苦，以後就依家有幾苦，以後就有幾甜㗎，真係㗎。你唔使戥我憂㗎。係啊。係啊，唔使做啊，瞓喺度有得食㗎，你係啱啊。冇樣嘢啱，得呢樣嘢啱。到時個上天會好多倍還翻俾我㗎，我所失去㗎，知唔知啊？個天爭你嘅。做事始終係萬個人做嘅，人為嘅萬個人為嘅。個天啊，10年未晚，係人為啊，幾日就搞掂㗎啦。你講緊咩啊？個天做嘢始終慢嘅。我始終都相信天意嘅安排，我唔強求，係啦，亦都唔急。你有冇聽講過啊？船到橋頭自然直，車到山前必有路。你個船就係沉咧，最弊穿窿嘅呢架船。知嗰隻鐵達尼號啊？鐵達尼花冰山度成隻散晒啊，沉啊！船到橋頭自然直，就係直啦。幾多人分直啦？嗰啲意外就係咁嘅咩？有時嘅嘢，依家嘅時代唔同㗎啦，唔直。我而家真係唔中意你同我講咁多嘢咯。係咯，解釋你聽㗎。本來我好感動㗎嘛，講出我心裏所有嘅苦水同埋委屈，同埋一直咁樣係嘛，經歷咁多嘢係嘛，你又喺度又更讚我，令到我真係個心理啊真係
點樣承受啊？你想我解啲解釋你聽。俾我好好地感受一下嗰種情懷都唔得。我點醒你？你點醒我仲係細路仔咩？有時中意咧諗通，多個人同你諗好啲嘅。咁你我都係咁啦，我仲使怕乜嘢啊？依家你我嘅，我都可以對你咁好，對你咁好，你想點啊？哎呀，冇聲出嚟。係啊，你走啦，遠啲啦。即刻走。真係。好人難做。你呢啲做咩算係好人？難做，壞人當道。所以我唔需要怕咩嘢㗎，我有咩好俾人呃先？唔係，又唔係處做雞嘅。我就唔相信有人仲俾你蠱惑，我唔信咯。係你先咁蠱惑對待我啫，我都冇恩將仇報，我都仍然對你咁好。我都冇報仇，我係講恩將仇報，我講錯嘢，我收翻，係咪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咩面都冇晒啊！下場抵死啊！哇，好多信冇睇到，又從最新嘅睇下，趁呢度有啲燈光。真係睇唔清楚，對近啲先。慢啊你！追光而家真係揾光啊！鹹仔唔好俾鹹白拖累你啊！鹹仔唔好俾鹹白拖累你。哇！呢度寫住3句都係同樣嗰句話。阿伯雷 B B 係啊，聲衰喎。葉小姐一日仲喺你身邊，哇睇唔到，佢好啲。我睇下有冇叫我稱呼我叫鹹魚先，等我媽佢隻西。你冇本事就靜靜地坐埋。你欣兒咩啊？有啲字睇唔到。佢鹹蟲啊，躝開啊！酸白啊，人哋又唔叫你鹹白，叫你酸白好未？還酸個酸啊，你死得未？黃酸。佢阿媽隻西就酸，佢阿媽隻西俾啲鹹酸腳打咗女啊，成隻西都酸啊！就俾你激到好笑。佢阿媽隻西啊，成個鹹酸腳打咗女。係啦，冇嘈啦，我成阿媽隻西就酸。啊嗱，我好抵個膊都好緊要㗎。啊！你嗰啲咩人？哦，你阿媽嗰隻西成人哋見你酸溜溜呢個酸，係啦酸，就酸啦。你唔好咁認真啦。你阿媽隻西啊，成個鹹酸倒落去啊！哇！到佢阿媽隻西酸掉掉啊，熱到佢阿媽隻西酸又痛啊！你唔好咁，俾人哋周圍啲人望你啊！你我媽就啦，我大聲都唔怕㗎，我實在㗎，我夠膽講，我敢説敢言，冇得罪人，我得罪我就照係咁。佢阿媽啲鹹酸就冚住嗰隻西嗰度，醃到佢媽隻西啊，喐唔到。你真係好犀利，等於嗰啲學生哥哥都唔敢叫我哋啦。你而家咁粗口，人哋學生哥哥都笑到劇劇聲啊！佢係咁啊，得罪我啊嘛！明知我而家我唔俾人得罪得㗎啦，我就嚟簽嗰啲我就分開㗎啦。我老婆，我話俾你講啊，而家我乜做都唔怕。係啊，你好有風度啊！你肯同我簽字就得啦，留你呻下飯喺路收啊，行啊！你行攰咗啊，揾食頭坐嘅你，揾食凳坐，可以啊，可以嘅。學生哥哥，踩完單車啦，知我哋可以啊，可以。撚佢嘅啫嘛，學生哥哥咁學生嚟咁樣。幾靚仔啊！呢個學生哥哥，我鬧得啱㗎。哇！但係佢參選得香港
先生喎，真係好靚仔啊，應該係13、14歲度。我頭先見我發緊火啊，佢唔敢行。係啊，頭先見你發緊火，兩個喺度劇劇笑，等你發完先走我發過嚟。火就發得有理由啊嘛，我冇理由咁所以我都係咁笑啦，所以人哋咪笑你咯，我都笑你啦。冚家鏟，佢阿媽咁話嘢俾啲鹹酸就噏住啊嘛，唔酸嘛。冇嘈啦，連得發彩揦埋出嚟啊！冇佢嘈。阿媽嗰個西都發彩揦埋出嚟啲鹹酸醬。真係笑死我！你又激親我，又笑死我，真係。誒，真係心中，佢有邊個話我就真係邊個發嘅，心中五味雜陳嘅滋味啊！我就要邊個發嘅。嗱，阿平，而家你唔好，我火氣係咁猛啊！而家佢踩我發嘅圍嘅，我就咩同阿平交我冇俾人過？蝦嘅。好啦，冇嘈啦，何老大，冇嘈啊！啲黑粉有時講啲嘢，你唔使咁認真啦。我咁嘢就講出我媽嘅啫。有時識講兩句咪算咯，又係咁喺個街人嘈住黑粉話你大環，你咁緊張嘅？怕咩啊？咩好我而家我乜都唔怕，而家。唉呀，真係真係笑暈我。頭先兩個學生哥哥到底係一邊笑啊陰公，你啊真係失禮人嘅冇嘢。啊笑得犀利我都咳，啊真係笑死！佢知道啊，我爸個風度夠啊，邊鬧嗰個抵鬧就鬧啊！嗰啲學得哥哥咁好啊，仲走埋嚟同我影相。我依家見你發咁大脾氣，我依家梗唔夠膽同你影相，你又應該咪走係嚟影嘅。係嘅，又係要走過嚟同佢哋合影，所以佢真係好中意我哋嘅，所以你收下火啦，你冇咁嘈辛苦啊！俾佢哋咁跟啦，我都火俾人見到。咁我啲火向邊個抹？我邊個發你火啊？而家有人俾我發火啦，咪好咯。你唔好嘈啦，肥留婆話你唔啲氣向肥婆發咯暖肚啊。你，誒，我大把氣，幾長氣喎，保重身體啊！中氣又更。就算氣㗎啦你。唉，真係笑死我！你真係佢阿媽，佢阿媽個西洋菜叫鹹菜又唔得，叫酸菜又唔得，叫鹹。係我度度幫佢通嘅。真係笑死我！嚟啊！笑到卡，嗰兩個學生哥幾尊重我，笑到我佢因都唔使為發到。火發得啱㗎嘛。但你真情發火啦！哎呀，你順手啦你冇嘈啊！像那个谁，像那个酸白啊！啊，真係笑暈我！撚狗咁撚啊！睇下佢，一俾人笑俾人玩咧，鹹蟲咧，佢就好開心嘅。人哋叫一聲你就鹹白唔中意叫聲你就酸白，你又死佢啦爛橙！佢阿媽嗰個出塊西上食酸菜啊嘛，我成日攞車俾佢，成個倒落佢阿媽隻西嗰度，哇到佢阿媽隻西扎扎跳咧，連佢阿媽個西洋菜田咧黑色嗰啲跟住都攞埋佢出嚟啊！幾撚賤啊！咁中意講人賣公啲西，雞啊！呢個色情狂嚟嘅，講真啊，真係。咁佢阿媽隻西變咗丹麥公雞攞到嘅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對出邊人發咁大脾氣係冇用嘅，呢家害緊你係你個家人啊！明白嗎？我邊有家人你㗎？其實都唔似出邊人冇咩關係。我而家仲邊有家人啊？家人啊？我知道你嗰道氣啊，都係咁樣先爆出嚟。你又唔敢夠膽向你屋企人發嘢喎？你係識向人哋出邊嘅人發嘢。咁你等我都同你簽咗紙，你離開我先啦，我就逐個揾佢哋㗎啦。
我哋講到明白㗎啦。唉，留啲喺暖土啦，總之唔會連累你嘅。保重身體啦。我寫低啲字喺度㗎啦。我都叫你哋即係唔好太認真，人哋咁樣輕輕講一句又冇咩幾大嘅咩啦，又唔係好大得罪你啊！咁你黑粉就唔得罪我，你寫黑粉就唔得罪我。佢㗎。嗰黑粉就唔即係唔好太認真咯。咩唔認真啊？邊咁唔認真啊？咁你咁認真咪冇偈傾咯。同啲黑粉有偈傾嘅咩？黑粉會有時變翻紅粉啊嘛，明唔明啊？轉。黑又紅又藍又黃又橙又紫，呢啲講明春。其實我哋好多中粉都係黑粉變翻之前我哋嘅，係啊，因為你睇清楚事實啦嘛，依家知唔知啊？依家對我哋咁好嗰啲，全部係以前都係唔睇好我哋嘅，都係黑粉嚟嘅，佢哋自己承認噶嘛。以前係支持啲黑網台嘅，佢依家都識得轉翻支持我哋啦，因為佢依家清晰咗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啊嘛，真相啊嘛，知唔知啊？真相呃人450萬咯，我1千同個老嘢上床咯，個仔喺隔離房咯，呢個咪真相咯。學伯搞嘢啊！攰未啊？使唔使坐下？我又未攰喎。你未攰啊？我攰啊，邊有咁大火氣啊？攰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你要發咁大脾氣？我又解釋俾你聽啊！當一個人有能力、有實力、有財力嘅時候，任何人講任何嘅嘢都係一笑置之。因為點解會咁呢？因為人哋內心強大咯，冇同人計較咯。因為佢乜都有咯。你會發咁大脾氣啊？因為你乜都冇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。你講得啱喎，肥婆。人哋話你帶環，你咁緊張發咁大脾氣，咁點解啊？因為你乜都冇咯。人哋話你飛機場，點解你咁緊張發咁大脾氣啊？咁你真係飛機場咯，乜都冇咯。你講得啱喎，好正確喎。你就一無所有嘅人咯。國家又散啦。我早就話你冇太認真啊嘛。老婆又冇啦。咁你話點解我點運發脾氣啊？發火啊？啊！最好嘅妻子咧冇啦。最好又發火啊！除非有啲太過分啦，就會即係反擊幾句咧。如果唔係太過分，我都費事理佢哋啊。你唔好理咁多，我要你我就做人幾時都係大量啲比較好咧，係咪啊？我冇得大量㗎。唔使下同佢計較。邊個害我㗎？邊個害你嘅？仆街因仆街分咯。我調咗害佢，我調咗害佢點啊？咁你有咩辦法？我都講你咪當看作係天意咯。天咩意啊？啲人為。係。你佢太多人逼冇行動。人為呢兩個仆街，咁佢死咗兩個啊！冇人命㗎，佢俾咗錢走。冇咁嘅。有病都唔夠錢醫啊！幾歲？有嘅啊！你講咗你咪當佢係騙子咯。騙子。你咪當睇錯人咯，信錯人咯。呢個肥婆就係騙子啦，提子啊，提防騙子呢個肥婆就係啦，咒啲女死，不得好死咁咩？唔夠錢醫病，人渣嚟，做人老豆，你最死不足死係你啊，死老嘢！嗰個你又真係電視有人收嘅啊！出街有個家姐嘅飲大咗，一晚個睇，係咁先啊佢就。幾賤啊真係，有冇啲咁嘅老豆嘅？
就嗰啲女俾個車死㗎。咁嘅人都有嘅，為咗呢個肥婆喎，佢擺明係為咗呢個肥婆因為佢離開佢喎。咁嘅老豆都有嘅，真係就自己啲女死嘅，俾車死，不得好死就幾大嘅仇恨先會咁樣啊！都幾廿歲人嚟㗎啦，為咗呢隻肥婆，你都希望啲仔女長命百歲㗎啦，即係為咗自己開心，同個肥婆一齊，令啲仔女去死，令啲孫去死，咁嘅老豆，咁嘅阿公啊，食屎啦你老坑，抵你收尾真係好慘啊！睇你呢個人真係太賤啦！啱啱有人播歌啊，喺側邊經過，唔知播啲菲律賓歌定啲咩，所以停咗停。歌，不過盡量都係冇，係咯。咁暗嗰啲燈都睇唔到信息。有燈光睇到啦。係啊，去嗰度去。係啊，嗰度係啊。快啲打！陳太你好，你好。邊個位啊？陳太邊個位啊？冇撚用。專登出嚟驚嚇，專登讀嗰啲嘢出嚟加嚇眾啊！呢個信息好長啊，睇唔到。呢個燈光都唔夠光，好朦。意思大概話你俾翻何太自由。呢位應該都係譚生啊，頭先應該係佢，好似呢個頭像係佢。何太一直都係一個正能量嘅人，咁多風波睇唔到啦。唔識字啊佢，我截低屏慢慢睇，係啊。你個信噏嘢啊！好就揦嘢㗎。收皮啦何生何太晚上好，大家晚上好。你乾炒冇撚用。冇人啊，會要你個肥婆嘅，你唔好咁緊張啦，鹹床。孫伯冇人要㗎，你唔好咁緊張，唔係真㗎。佢走唔甩㗎，跟住你㗎，知唔知啊？呢隻肥嘢。辛苦吧。有人幾關心你，辛苦你，你開心未？有粉絲幾撐你，係嘛？見你行到，你又孭袋一袋嘢，又幫我孭水，又孭其他嘢，不如你坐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使坐啊？眼衰啊嘛佢，成口痰咩嘢啦，周街吐痰啦，不停 cam。佢行嗱，呢個阿平哥哥講啊，又睇唔到啊。
阿平叫你唔好多口啊！咩撚阻止啊？你都有少少道理嘅，我都唔喜歡啲人經常講粗言穢語啊，我都好討厭嘅。係啊，平哥哥話你都有啲道理嘅鬧得，係嘛？肥婆你咪就係講粗口。係咁嘅意思。啊，平哥哥撐你啊！平哥哥撐你喎。頭先我就俾人踩，我哋發圍。係，我知道你係即係你都受咗好多嘅打擊委屈嚇，你只係都係透出心裏邊嘅苦水唔愉快嘅嘢啫。啊，我希望你講過之後就算啦嚇。咪你個肥婆唔好認搞出嚟㗎啦！真啦，你都講咗，你咪當係俾騙子騙咗咯，俾人騙咗好未？嗱，你咪當做生意蝕咗咯，或者咁咯，唔係啊，俾你都係當俾蝕晒㗎啦，俾你都係。你係講得啱喎，呢個肥婆。既然都無法還得翻嗰件事的話，咁你必須係要諗一個為自己諗一個令自己好過嘅藉口嚇。無啦啦落咗播啊！知唔知做咩啊？有啲人喺度唔知播十六號愛人係自己唱咁樣嘅，十六個老愛人啊，十六個老愛人啊，即刻落播，個樣呆咗。佢話好好反應啊，肥婆，3秒唔知有冇喎，即刻識喎。不過咁短時間唔知會唔會中黃標？如果係中好笑，今日全部冇課金啊！前日如果仲要黃埋標就好啊！幾驚嘅樣，即刻熄咗，臨尾得個口，得個窿，擘大個口。今朝頭先好得戚噶嘛，一開播嗰陣，佢話今朝早冇事啊。哦，原來冇中到版權啊，懶叻，唔知邊個成日教咗佢有版權嗰啲嘢，佢而家懶啲咧。喂，你記唔記得呢個肥婆啊？以前喺抖音嗰度咧，咪好得戚嘅，喺度播歌咧，唔等人哋轉播啊嘛。咪跟住啲音樂喺度扭下扭下扭下，好得戚嘅咧個樣。而家成日俾人咁玩，呢啲叫做咩啊？咪回力鏢咯，肥婆，你人衰啊嘛，玩人咪玩翻自己咯，啱噶啦。你最緊要對呢啲人咧，等佢冇盈利，佢最緊要錢啊嘛。總之佢玩唔到食就得噶啦，玩 Q 啊，你玩人啊嘛，咪人哋玩翻你咯，好正常啊。你把口衰啊嘛，人哋咪口衰鬧翻你咯。點解佢而家成日咁緊張，俾人哋咩大還咧？因為人哋導遊哥哥查到佢之前個仔喺大陸生噶嘛，佢有戶籍噶嘛，有出生證明噶嘛喺大陸，咁點會喺香港生？佢嗰個仔咧就應該喺大陸堂生嘅，喺大陸出世嘅，跟住咧佢就同個香港嘅男人結婚，跟住佢申請埋自己個仔過嚟，佢老豆應該就唔係香港嘅人個老豆嚟嘅。佢哋而家咪成日喺香港唔返大陸咩嘅做直播嘅，唯可能嗰個鹹蟲啊，佢要申請嗰咩長生津啊，咁年滿65歲以上咧，喺香港最少居住咗7年咧，但係一樣好緊要喎，就係申請日期前啊，要連續居港最少1年啊，喺該年裏邊啊，如不離港超過90天啊，亦視為符合連續居港1年嘅規定啊！即係佢只要90日唔出去嘅話咧，佢就代表佢係連續居港啊！佢之前咪成33個月喺返咗大陸咁滯嘅，佢就揾個漏洞啊嘛！公屋規定唔可以離開香港多過3個月，連續唔喺度住啊嘛！咁佢咪臨3個月之前嗰1-2日咪返嚟住1日，咁已經破咗佢嗰個咩啊嘛！所以佢而家但應該又好難講啊，因為肥婆又唔會對佢咁好噶嘛。你長生津而家都，不過可能佢之前佢就為咗長生津，因為阿鹹蟲攞咗都係俾佢使噶嘛。即係呢個孫伯啊，阿孫伯佢攞出嚟都係肥婆使噶嘛，所以肥婆咁緊張嘛。同埋有一樣嘢喎，佢長者長生津咧，佢單身人士咧個人總入息限額咧，喺1年係
一個月1萬蚊啊，1770蚊啊。咁夫婦就16440啊嘛。咁如果佢有 YouTube 而家有收入嘅話咧，如果兩夫婦報嘅話咧，咁可能會超標。佢一個月應該揾到2萬蚊左右，1萬000-2萬蚊應該有。咁可能佢咁樣咧就離咗婚，佢單身人士，阿鹹從單身人士，佢冇收入，佢咪冇嘢做噶嘛。咁佢咪申請到呢個長生津有幾千蚊咯。佢離婚係咪想用單身人士去申請呢個長生津咧？有冇可能咧？佢哋做得出嘅喎，申請咗攞出嚟之後，佢哋一齊嘅都喺度啊。佢單身人士咧申請資格咩為之單身人士咧？就係適用於係未婚、分居或者離婚或者喪偶都可以叫做單身人士申請嘅。因為夫婦申請嘅話，佢都結咗婚噶嘛，有夫婦未離婚噶嘛，一定要包埋河馬收入噶嘛。咁佢 YouTube 嗰度佢有收入啊嘛，所以佢攞唔到噶嘛。所以我再講多次啊，佢係要香港居民啊，最少7年以及在緊接申請嘅日期前，已連續居港最少1年。咁喺該年裏邊咧，如果離港啊唔超過90天咧，亦符合咗呢個連續居港1年嘅規定。呢個肥婆啊，要攬盡政府嗰啲福利噶嘛。咁佢而家450萬冇嘛，咁啊鹹從阿孫伯。佢以前有450萬，佢唔可以申請呢個長生津噶嘛。佢而家450萬冇咗，咪可以申請個長生津咯。因為個資產咧，佢係兩夫婦啊，兩夫婦共同嘅資產咧就係61.6萬啊嘛。一個人嘅資產咧就係40.6萬啊嘛。咁佢有450萬已經超出啦。呢個肥婆同埋孫伯古靈精怪，乜都係錢呢個肥婆，所以要好小心留呢個肥婆。一定有破綻㗎。好啊，同你哋講到呢度為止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唔該你哋訂閱我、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Thank you，拜拜。